大家好，我係 Angel， 歡迎收睇我哋呢期嘅頻道。今日咧 Angel 喺三林海同大家睇一套非常之筍嘅一套三房78個方子，需要246000就可以到手啦。嚟咧先睇一睇我哋嘅入戶先。呢一套單位咧呢邊係包咗一個入戶噶吓，入戶咧做咗個明窗，仲有防沙網。呢度咧有我哋嘅鞋櫃。佢直頭咧可以直接做到我哋嘅南北通透啊！因為我哋嘅朝向就係正南噶啦。嚟，跟住我鏡頭入嚟睇一睇我哋嘅內籠啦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大廳啦。大廳係咪好明亮咧？因為佢係朝向正南噶。一陣間再嚟睇我哋嘅景觀啦。先嚟睇一睇我哋嘅廚房。廚房咧生活痕跡咧都係好明顯嘅。不過唔緊要，到時我哋清理翻咧，同埋啲雜物咧執一執，叫阿姨過嚟打掃一下。就可以直接用返㗎喇。呢邊就係我哋嘅餐台啦，餐台佢係圓台嚟嘅。到時業主咧係全屋家私家電都會贈送返嘅。冷氣機啦，除咗個電視機之外吓 OK， 呢度就係我哋嘅大廳啦。大廳嘅話咧，其實建議返到時我哋可以自己買返個套梳化嘅，因為呢套梳化咧業主當時係一個人住㗎，時不時先嚟返啲小朋友，咁佢咧梳化就係比較簡單啲。但係唔緊要喎，我哋到時如果入住翻咧，我哋嘅梳化咧擺咁大個位，成個大廳睇起身咧就好霸氣啦。咁仲有我哋嘅台啦，我哋個台清潔翻其實都可以用。如果你唔用都唔緊要，到時我哋呢個台呢個茶几唔要啦，我哋可以整翻個地氈都好溫馨㗎。有時可以坐喺度睇電視啦，或者坐喺地下度睇書啦，再擺翻一個大嘅電視機，因為呢個電視機其實業主係唔送，但係都唔緊要喎，因為電視機本身都咁細啦，係咪？我哋可以擺翻個75寸，哇！成間屋即刻煥然一新就會好霸氣啦。同埋呢個電視櫃咧，到時我哋業主都係會送㗎，你要又得，唔要又得。到時咧整翻一個電視櫃或者一個大 mon， 唔要電視櫃，整個地氈都好闊綽啦。到時 OK， 嚟睇翻我哋嘅陽台景觀先。哇！正南嘅方位咧，我哋遠睇就可以睇翻我哋嘅園林景觀啦，近睇就係我哋樓下成熟商業街。到時唔想煮飯就可以落樓下食，有齋菜啦，亦都有我哋嘅社區飯堂噶，坐車都非常之方便。呢個咧陽台都係好闊綽噶，有翻我哋嘅洗衣機啦，到時整翻一個洗手台，靚仔翻啦。呢啲雜物咧揾阿姨執一執就可以用返啦。真係好唔錯。我而家已經可以想像到裝修下係會點樣㗎啦。其實都唔使點樣裝修，就批一批床咧，將啲雜物清理一番就 OK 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細房間啦。嚟再睇一睇我哋嘅洗手間先。洗手間佢係有明窗㗎，所以咧佢可以好透氣同埋好明亮。呢個洗手間咧，亦都係清理一下，清一清啲雜物咧，即刻就可以用啦。不過建議換翻個廁所板啊，廁所板係100零200蚊，我哋就可以換一個新嘅啦。咁呢度咧仲有我哋嘅儲物空間嘅，真係執一執佢咧，清潔一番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呢個就係我哋第二間房啦。第二間房係朝北嘅。不過佢都係好明亮，而且咧呢個方位咧係比較靜翻啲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佢係朝南嘅，都係好明亮嘅一間房。只不過咧，我哋呢個係雖然係正南，但係樓下係馬路，所以呢個都係佢少少缺點啦，就會比較嘈翻啦。OK，咁呢一間屋咧，我哋已經介紹到差唔多啦 ，Angel 已經介紹到差唔多啦，就係佢呢一個價錢咧。Angel 就已經想像到你246000拎到呢間三房返嚟之後，你只需要可能花翻1-2萬蚊，你就可以成間屋整翻靚仔翻，就可以好輕鬆咁拎包入住啦。如果有中意呢套單位嘅朋友，記得聯繫 Angel 去帶你嚟呢度睇房啊。Angel 帶你嚟睇房咧，可以去深圳各大口岸去接你，只需要你提前同我講翻你幾多個人啦，幾多點喺邊度等 ，Angel 都會準時到達接你過嚟嘅。而且 Angel 帶你過嚟睇樓期間咧，係唔需要收取任何1分錢費用㗎，所以大膽放心咁約 Angel 啦嚇。咁三林海呢邊咧，配套都係非常之成熟㗎，樓下就係成熟嘅商業街啦。咁咧再行翻
遠返少少啦。如果你步行嘅話，可能遠少少就到我哋嘅交通中心，就可以坐我哋京橋巴士。不過樓下都有京橋巴士同埋我哋嘅穿梭巴士，仲有我哋嘅普通樓巴㗎。所以交通冇得講啊！你一落樓下一出到花園就已經可以坐車去到你想去嘅地方，1期到5期都可以到達㗎嚇。OK， 事不宜遲，記得加Angel 嘅微信同埋打電話俾 Angel 了解呢間房最新嘅消息同埋最詳細嘅消息。記得聯繫 Angel 啊！記得訂翻個訂閱支持 Angel。拜拜。